而家介紹翻呢個 Hikvision 指紋、拍卡、密碼，有 LAN 同埋 USB 嘅卡機入密碼嘅入 user 嘅方法。咁入咗 menu 之後咧，揀翻 user 啦，OK。跟住而家係加嘛，所以就係 add user 第一行 add user，OK。咁啊 employee 1啦，順住去啦。如果冇乜特別嘢就咁就名啦，OK。留意呢度輸入法咧，就係而家係 number 啦，撳呢個 key，撳呢一個 key，佢會轉嘅。ABC 細街，留意係細街，呢個係大街，留意喺呢度有揀嘅，撳呢度，撳呢個掣就轉啦。當你呢個 punctuation，咁當你撳嘅時候咧，就因為個鍵盤係空間有限啦，咁佢所以用呢啲 number key 咧嚟代做埋嗰個 keyboard 嘅。咁因為呢個係個物理限制，冇辦法㗎啦。咁而家要揀T1啦，我當一個 user 個名係叫 T1，第一個 user 係 T1，我揀個係 T 啦，跟住就轉翻做 number 啦，number 1就 T1啦，嘅 OK。咁而家咧有一個1號 user 就叫名係 T1，咁當然係改啦，現場嘅環境就。咁department 如果冇乜特別嘢就唔好搞佢啦，因為相對嗰個 TA 嗰個 time attendance 嗰度咧會複雜咗嘅，因為尤其是冇電腦去處理嘅時候咧就會好亂。咁人面如果要入嘅時候就撳 OK， 咁跟住叫你照一照塊面嘅，咁而家入啦，入塊面，咁又望住鏡頭撳 OK， 咁就可以㗎啦。咁佢 adding，如果問你係咪 save 啦，save 就啱啦。咁跟住指示做嘅，因為呢啲都冇乜特別嘢啦。而家 add 咗有啦已經，跟住卡，咁就 enter 咗入去之後咧，佢叫你拍一拍卡嘅。咁就而家冇卡，所以我冇拍到嘅。跟住就 fingerprint 呢度留意有啲，譬如有啲用戶咧個手比較乾燥啊，咁可能要濕水啊，或者搽少 cream 咧，佢 read 得到。因為呢個真係冇辦法，因為呢個物理條件限制咗。add 啦 ，add finger， 即係等於你過關啊，海關過關有陣時都 read 極都 read 唔到啦。咁嗰類都係一啲指紋冇咁清晰嘅用戶咧，就會出現呢個狀態。咁而家加指紋，佢加唔到會 time out 咗嘅，咁唔緊要啦，再試過，逐啲啦，好似電話嗰啲咁樣嘅原理，跟住佢 read 個指紋 read 唔到再嚟過啦，呢個冇辦法，因為我借呢邊啲嘅手指都比較可能乾，咁所以佢個 read 嘅感應咧就爭少少啦。而家得啦 OK 啦，咁跟住冇話 error 咧就撳1，因為見咗一個指紋，咁 OK 啦。咁一個用戶容許你入10個指紋嘅，咁如果唔用就，因為佢已經 add 咗一個㗎啦已經，咁啊出翻去啦，已經有啦，fingerprint係有1，呢個留意啦。如果0咧，即係等於 add 唔到嘅。咁跟住就密碼啦，密碼而家未入嘅，咁就呢個留意亦都係跟 user 行嘅，咁就所以咧要唔好唔記得啦。不過就建議就最好唔好用，因為密碼咧係比較易外泄啊，即係俾人身邊即係俾人見得到啊，比較易俾人睇得到咯。咁而家就唔好咁複雜啦，咁就用呢個258嚟做 demo 啦，唔好搞咁複雜啦，咁就 OK。咁入咗啦 config 入咗，咁完㗎啦，即係已經係要入嘅都入晒，係為個卡啊，而家冇卡啦，咁如果唔需要亦都唔需要搞佢，咁就跟住就 escape 啦。佢問你係咪 save 嘅，咁當然 OK 啦。如果你再撳 escape 出翻就即係入過等於冇入嘅，呢個留意啦。咁你撳 OK，咁佢 save 咗你。咁跟住如果再入嘅時候就一樣操作啦。你話唔係我改喎，改佢密碼，咁咪就入翻去person list 啦，揀翻你嗰個 user 嗱，啱啱入咗1嘅嘛，唔4 T1 就名 user ID 就1，咁入翻去改嘅。
就改翻你嗰個入邊頭先重複你嗰個程序，咁就完成成件事嘅啦。咁啊加咗一個 user 咁我而家唔改啦，咁啊出翻去咁而家試佢用 face 成功而家個樣面入去咁呢個部機係 standby 緊噶嘛？你聽到嗒一聲嗰啲係開門嗰個 relay 跳緊，咁而家入鏡都快嘅。半秒到佢就 read 得到啦。顯示係 T1 嘅，T1 即係個用戶啦。咁你嗰個記錄都係 T1。譬如你改翻叫做阿 John、阿 May、阿 Mary 咁 Susan 咁就隨意啦。咁而家我試用指紋，因為我呢個指紋可能比較慢少少，都 OK 啦，都係 T1，因為我個指紋嚟嘅，因為我手指比較乾。咁咧試用密碼。都係 OK 嘅 T1，就咁撳密碼入啦。咁都係留意嗰個密碼咧比較易外泄嘅，呢個就小心啦。